好啦，今日咧就講呢個急救術啦。咁主要係講塊面部嘅急救術嚇。咁大家都知咧，其實我就都好緊張自己塊面嘅。咁都即係都會一路成日都會諗啊，點樣可以有一個好嘅skin care routine 去等自己咧就係舒舒服服啦塊面，同埋咧就係即係點樣講咧？嗯。誒喺唔同嘅天氣啊，即係因為其實我尤其是嚟到呢度加拿大呢一度咧，天氣好乾啦，咁同埋成日都好大風嘅，咁其實呢啲咧對於皮膚嚟講都係一啲挑戰嚟嘅。咁我都好努力咁樣去即係誒誒去調整自己嗰個護膚嗰個嘅程序啦。咁一直都好好嘅。咁大家見到我成日都分享我啲護膚嘅心得啊，咁樣咁，但係咧最近咧，我其實都發生咗一件事咧，就係一個炒車事件嚟嘅，係啦。咁我首先咧要分享下我呢個炒車事件先。咁而呢個炒車事件咧，就係即係導致到我咧就即係諗下啊，我其實可能我遇到呢個情況，可能好多人都有曾經遇過嘅喎。咁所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呢個故事，希望對大家有啲啟發啦。同埋咧，我會話俾大家聽咧，我用咗啲咩方法咧去急救翻自己個皮膚翻嚟啦。咁個故事開始咧，就係即係我大概一個月之前啦。咁就係而家5月，咁當時4月份，咁好怪啊！我住呢度嘅天氣就係咧，4月份咧仲係落緊大雪喎。咁但係有時又好好太陽咁樣，咁天氣唔係已經唔係好凍，唔係零下幾廿度嗰啲，咁但係咧就好大雪啦，好大太陽啦，即係唔係？I mean 落完雪之後又好大太陽啦，又唔係好熱啦，又唔係好凍啦，即係可能啱啱 touch 住0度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小朋友咧已經好想出街玩啦，已經過咗一個好長嘅冬天。咁我個仔咧就同我個仔咧就出咗去雪地嗰度玩啦。咁咧嗰日係好好天嘅，咁但係咧就係一啲都唔熱啦，當然0度喎，係咪先？咁我就同佢喺雪地嗰度咧就玩咗大概一個鐘度。咁當時咧我係冇搽防曬啊，咁咧又諗住曬下太陽啦，好耐冇曬過太陽啦。咁就玩咗一個鐘嘅啫。咁然之後咧，就翻嚟咧，就接就正常，即係當時我都正常咁樣洗面啊，各樣啦。咁我當時咧都冇乜留意自己個皮膚嘅狀況嘅。咁啊，大概咧就係2、3日之後咧，咁我就發覺我皮膚咧就誒點解好似好乾咁樣嘅，同埋咧就係鞋鞋地喎，成塊面咧好似咧鞋咗一浸咁樣，係啦。咁跟住咧，我就回溯啦，就諗翻，我做過啲乜咧？其實我一路以嚟，我諗呢幾個月嘅 skin care 嘅 routine 咧，都冇改過嘅，同埋係好夠潤㗎。我日日都發覺，都覺得自己係即係搽啲嘢係好夠潤嘅。咁我就回溯，咦係喎，我嗰日曬完太陽，我冇特別去處理自己個皮膚喎。咁同埋咧，仲有加埋一樣嘢咧，係致命傷嚟嘅，就係咧，我沖涼嘅時候咧，唔小心用熱水淋咗塊面，係啦，咁我就即係排除法啦，再加埋回溯記憶啦，咁我就揾到自己個原因咧，點解我皮膚出現一個狀況咧？就係我衰咗兩樣嘢，第一就係搽曬太冇搽防曬，去曬咗一個鐘。第二咧就係唔小心用咗熱水洗面，我唔係專登嘅，係沖涼嗰陣時咧沖得太舒服咧，啲熱水淋咗塊面。咁咧呢兩樣嘢令到我咧當時候即係幾日之後出現嘅問題咧，就係皮膚乾燥啦，誒誒粗糙啦、鞋晒啦、敏感啦咁樣。咁好啦，咁跟住咧我就哇即刻我都掉以輕心喎嗰次。我其實之前咧呢啲咁嘅狀況咧，有時候咧冬天唔小心用熱水洗咗面咧，我都會出現呢個情況㗎。咁我就照搽翻我自己嘅護膚品啦。咁我都覺得啊，我啲護膚品不嬲都令到啲皮膚好靚嘅，咁我就繼續搽啦。咁啊就除咗搽多啲嘅啫。咁但係發覺唔掂喎，因為咧
嗰啲護膚品咧，感覺上佢唔吸收啦，同埋咧亦都個面咧係越嚟越鞋喎，同埋鞋嗰個範圍咧係加大咗，本來喺呢度得一粒忽少少，跟住咧後邊成塊面都係啦，同埋呢度又係喎，同埋仲開始少少學泛紅添，即係可能洗完面啊、搽完面嗰啲開始泛紅啊，跟住就發覺唔得啦，我應該係真係出咗狀況，我要改下我做緊嘅嘢，去幫一幫個皮膚啦。咁因為呢個時候咧，我好明顯知道自己咧個皮膚個屏障咧係受損咗㗎。咁個 skin barrier 或者有啲人咧會叫做屏障肌嘅。咁當個屏障肌受損嘅時候咧，即係我哋個水分會好容易流失啦，會變得好敏感啦，會好容易紅啦。咁亦都會粗糙啦，甚至乎如果再嚴重啲咧，係會刺痛嘅。當你搽乜你都痛嘅。咁呢個咧就係好明顯嘅皮膚屏障受損嘅狀況啦，同埋你搽啲護膚品都突然之間係唔吸收咁樣嘅。好啦，咁當時候咧我就真係，我諗我嗰陣時都距離我第一日發現鞋鞋地咧，都過咗成4-5日嘅，係啊，所以大家千祈聽完我嘅故事之後咧，就唔好似我咁樣咧，等咁耐先至開始醒覺去處理自己個皮膚咯喎。咁其實好多嘢咧都係有跡可尋嘅。當個身體狀況一改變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可以回溯下，同埋去用下排除法咧，去揾下嗰個原因出嚟先。然之後咧就快啲去 action 啦。咁呢個咧係我第一個俾大家嘅分享俾大家，即係嘅一個 point 啦。希望大家咧唔好似我咁樣遲咗先至開始啦。好啦，咁我開始 action 嘅時候咧，咁我當時做咗啲乜嘢咧？咁我就首先咧就係記住皮膚咧當有狀況嘅時候咧，即係有一個需要支援嘅狀況的話咧，係要 less is more 嘅，即係咧要用少啲嘢嘅，就係我就停晒我成個 skincare routine。有好多人咧覺得咧，當有需要支援嘅時候咧，我咪要用多啲嘢咯，即係好似我哋個身體咁，我哋成日話保健身體，食 supplement 啦，可以用精油啦，咁一個健康完全冇問題嘅人咧，咁都係可以需要每日食 supplement 同埋用精油嘅，咁我哋就跟翻個 supplement 個樽上面嗰個食法咯，譬如係我食咩Agilis 咁樣，Agilis 話一日食兩粒，咁即係一日食兩粒啦。咁呢個係一個健康嘅人保養佢關節嘅一個份量嚟嘅。咁但係當我哋已經係跌親啊，或者已經有啲勞損或者退化，令到我哋痛啊或者冇力嘅時候，啲關節咁嘅食法就唔同一個健康嘅人嘅食法一樣咯喎。咁我哋就會食多啲㗎嘛，係咪？搽精油亦都係一樣，你保養去搽保健咁樣搽，同你身體有狀況嘅時候去用精油，嗰個量係完全唔同㗎嘛。咁我哋呢一個呢一套咧，放喺個面嘅皮膚嗰度咧係唔適合用㗎，係啦，係相反㗎。呢個係一定要今日咧，我好想話俾大家聽。咁就係我用咗好多年嘅經驗咧，一路用嘅時候咧。就係得出嚟嘅結論嚟嘅，就係頭嗰橛咧，我就成日都講噶啦，就係你身體有狀況嘅時候，你食 supplement 用精油，一定要用得比正常人平時係多嘅，多出幾倍以上嘅，咁你先至身體先至夠力嗰個夠一個嘅支援，去令個身體去重啟翻我哋嘅治癒能力啦。咁但係呢樣嘢喺面部上面咧，就係不適用㗎，係完全相反嘅。咁反而咧就係當個皮膚咧係需要呢個嘅支援嘅時候咧，我哋要減嘅，我哋要將我哋平時用嘅嘢咧減走，減到去咧剩翻最基本嗰個身體嗰個面部皮膚需要嘅嘢，咁就夠噶啦。咁呢個好緊要啊！呢個係第二個 point，我係好想同大家分享嘅。咁就記住一定要係咁。
咁因為咧個皮膚一定要休息，佢已經喺度嗌晒救命㗎啦，你要俾佢休息，同埋要俾時間佢自己去恢復。咁甚至乎咧，我哋話啊，精油可以幫我哋修復我哋嗰個身體嘅喎。咁喺呢一個情況之下咧，精油咧我都係擺到後啲先至開始用。咁一陣間會分享我點樣用嘅。咁好啦，咁我先講咗我做啲乜嘢咧，咁我停晒所有而家做嘅嘢噶啦，停晒平時用嘅嘢啦。咁我做啲乜嘢咧？首先，洗面咧，我就淨係用油去洗面，係啦，我淨係用 V6 去洗面嘅啫。That's it。咁啊，輕輕力捽晒成塊面，抹一抹。咁跟住，如果唔夠乾淨嘅話，再嚟一次，再輕輕抹，帶走晒，咁就乾淨㗎啦，已經。我連洗面膏咧都暫時停。如果你真係好想用洗面膏，譬如我真係覺得我化完妝喎，我要清潔得乾淨少少喎，咁樣嘅時候咧，你可以攞少少洗面膏啦，我就用 Bloom 嘅嗰個 cleanser 啦，咁就攞比平時少啲嘅份量，然後再加水溝水，跟住咧先至去輕輕去洗一洗塊面。咁樣咧就已經夠㗎啦。咁因為咧，我發覺咧，當屏障肌受損嘅時候咧，你用任何嘅洗面嘅產品咧，油以外嘅任何洗面產品咧，都係會有機會刺激到佢咧，甚至乎令到佢係修復得慢啲，同埋可能惡化啲嘅咁樣。好啦。咁咧，然之後咧，搽啲乜嘢咧？我全部本身嘅 skincare routine 都唔搽住噶啦。咁我搽啲乜嘢咧？我就係首先，哎呀，唔記得拎落嚟添。Anyways，第一樣就係搽誒我哋嘅Seedlings 嘅 baby lotion。哦，咁樣我點樣俾大家睇啦？我即刻整一頁擺過去俾大家睇先。係啦，我就係搽Young Living 嘅 Baby Lotion，BB 嗰個lotion 啊，係啦，咁咧呢一個咧誒。其實我都試過好多次用佢哋急救㗎，同埋咧我啲朋友咧周不時咧，即係有啲會員啊走嚟問我，哎呀，我唔知點點點 whatever reason 啦，咁就又係皮膚出事嘅時候咧，我都係教佢哋用呢個方法，乜嘢都唔好搽，淨係搽 baby lotion 先。我而家咧整緊個 baby lotion 俾大家睇下，大家誒忍耐一下先。第一，我淨係搽兩個 product 嘅啫。喺呢段時間，第一就係 baby lotion 啦，第二咧就係我哋嘅 rose ointment 啦。攞埋個 rose ointment 出嚟先。咁我一陣間咧再講搽呢兩個嘅時候咧，我又發生咗啲咩事啦？得啦。我本來咧想拎個實物俾大家睇嘅，不過咧就留咗喺上面，記得咗攞落嚟。咁唔緊要，我而家即刻整咗喺個 screen 嗰度咧，可以 show 俾大家睇啦。嗯，係啦，咁就係呢兩支。呢兩支咧，幾乎我冇真係去計，但係我估計咧，真係差唔多係 Young Living 嘅所有護膚品裏面咧最平嗰兩支嚟嘅。係啊，咁咧誒，我喺呢個嘅非常時期咧，我就淨係用佢哋啦。等陣先吓。好啦，咁我咧用咗呢兩支嘢咧，就發現咗一樣嘢喎。我一搽落去咧，搽完嗰個 baby lotion 之後咧，真係俾我估中咗，就係唔係好吸收啊。咁
唔緊要，我就慢慢輕輕力、輕輕力咁樣咧去按摩啦，令到佢吸咗落去。然後咧就發生咗一件事啦，係咩咧？就係起擦指膠。大家有冇試過搽護膚品起擦指膠嘅咧？可能已經好有共鳴，係咪啊？有冇呢個 moment 喺呢個生命裏面搽啲護膚品？咦，搞錯起擦指膠嘅。尤其是咧，當我搽完呢個 Seedling 咧，再即刻再即係搽完咧吸收咗，見到冇晒啦，我再搽 Rose Ointment 一推嘅時候咧，哇！啲擦指膠起到咧，很恐怖喎。咁我就同大家咧拆解下呢個擦指膠呢一樣嘢咯。誒，得咗啦，好，大家睇到啦，係咪？好，咁咧呢一 part 咧，其實好多人都試過㗎。咁我哋都真係去研究過，啊，點解啲皮膚，點解啲有時搽咗護膚品會起擦指膠嘅咧？咁但係呢樣嘢咧，喺我平時出事之前咧，我搽好幾浸，可能你搽四五浸 skin care 咧，都冇出現過呢個問題。咁即係我如果上網咧去揾搽護膚品起擦指膠嗰個原因咧，有幾個嘅。第一咧就係產品太多層啦，咁咧就所以咧令到啲護膚品之間互相打交，就會有啲碎屑咁樣啦。咁第二咧就係高分子，有一啲嘅護膚產品咧係有一啲膠類嘅成分啊。例如 silicone 啊、acrylic polymers 啊，呢啲咧高膠類嘅成分，咁咧都會同油類混合咗之後咧，就會起呢啲咁樣嘅擦紙膠。咁呢兩個，我先講晒全部嘅原因先嚇。咁咧第三個原因咧就係皮膚表面太乾，同埋啲角質唔平整，啲角質啊凹凹凸凸啊。當個皮膚屏障受損咧，產品就會停留喺皮膚嘅表面，再搓油嘅時候咧就會起擦紙膠啦。咁第四咧就係太多嘅摩擦，就係按得太多，搓得太多。咁我就又用排除法諗下自己個原因咯喎。第一就係產品太多層，冇可能啦，我而家用兩個啫喎，係咪？咁第二就係高膠咩話膠類成分，咁又係可以排除啦，因為咧 Young Living 嘅誒嗰啲成分，嗰啲護膚品嘅成分咧，其實係好透明，我哋一上網一 search 就 search 到㗎。咁亦都冇呢啲所有嘅膠類成分，係全部都係天然嘅成分嚟嘅。咁所以咧，我又排除咗呢樣嘢咯喎。咁第三咧就係不停太多摩擦咧，就係我揩下佢都出擦紙膠，咁啊，梗係唔係太多摩擦啦。咁所以咧，好明顯嘅，用排除法咧，就非常之明顯咧，就係我個皮膚太乾，同埋咧啲角質咧，因為我咪頭先講我個皮膚屏障受損咗嘅，就係嗰個角質唔平整啦，開始咧粒粒突突啊嘛，咁所以咧就會令到我起擦紙膠。咁咧當起擦紙膠嘅時候咧，咁我點樣做咧？我就哇，反正都係啦，我就繼續輕輕力按摩，輕輕力按摩，全面按。哇！我發覺咧，我真係捽到好多擦紙膠出嚟喎。然之後我再睇下嗰啲碎屑，係少少灰色咁樣嘅。咁我就知道其實咧呢一個過程咧，幫我帶走緊我個皮膚嘅一啲嘅死皮啦，同埋可能呢啲污糟嘢咧黏附喺個死皮嗰度咧，就見到嗰個擦紙膠咧係變咗做灰色。咁咧呢個時間咧就唔，我就當做 facial 咁樣啦，真係直頭，反正一不做二不休，咁我都要處理嗰啲擦紙膠噶啦，反正不如我捽晒出嚟啦，咁我就輕輕力，千祈唔好大力嚇，千祈唔好大力，就係即係我搽完 Seedling 咧，再搽呢個 Rose Ointment，我發覺我用 Rose Ointment 可以捽到嗰啲擦紙膠出嚟喎，咁我就繼續用 Rose Ointment 繼續加上去咧，就捽。就捽晒啲擦紙膠出嚟，咁咧就捽到覺得再冇擦紙膠出啦。咁我咧呢個時候就用一個潔膚嘅潔膚嘅一次性嗰啲洗面巾啦，用
唔敢用熱水啦，用微暖水啫，差唔多室溫咁樣嘅水啫。等我唔好太凍就 OK 啦。咁就係少少室溫暖啲啲，比室溫暖啲啲嘅水。咁濕咗嗰條毛巾咧，就抹翻一次，抹翻一次就帶走晒嗰啲嘅擦紙膠。咁啊抹多一次，咁我發覺咧抹出嚟嘅嘢咧都係有啲污糟嘅。咁所以咧，其實係一啲死皮開始脫落咧。咁啊就覺得咧塊面咧係即刻滑咗啲啲，咁然後我再搽一次呢兩樣嘢，再搽一次 Seedling Baby Lotion，跟住 on top 再搽一浸 Rose Ointment，得得，完全一粒擦紙膠都冇。所以咧大家咧千祈唔好覺得用啲產品一起擦紙膠咧，就覺得係嗰樣嘢係太乾啦，唔啱自己啦。或者係嗰個產品唔好啦咁樣，其實呢一個過程咧係可能係幫緊我哋自己嘅。咁同埋咧，我亦都好相信咧，唔關個產品事。當我喺擦紙膠嗰下，點解咁講咧？因為呢兩個產品咧係我個仔由細用到大㗎，係啊，即係當佢好乾嘅時候咧，係會搽晒兩隻厚搽喺塊面度，但係佢嘅皮膚係從來都冇起過擦紙膠個噃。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但就係人嘅分別啦，就唔關個產品事啦。咁另外咧，想同大家啱啱講起個成分啦，咁亦都想同大家講下啊，我其實點樣可以知道我哋嗰啲產品個成分係乜嘢咧？其實 Young Living 咧我唔敢講係全部，即係唔敢講係唯一嘅公司，但係我曾經試過揾好多嘅唔同嘅出邊嘅品牌嘅產品咧，我真係冇辦法揾到佢哋嘅全部嘅成分嘅。好多時候，尤其是護膚品，佢係佢成日都淨係 show 佢嗰啲嘅誒主要有效嘅成分啦。咁同埋咧，好多時候咧，佢有 fragrance 嗰個字咧，咁呢一個字咧喺註冊上面咧係視為呢一個嘅歸納為呢個嘅商業秘密啊。咁所以我知道好多嘅護膚品，佢就會將有啲唔想俾我哋見到嘅成分咧，佢都會隱藏喺呢一個 fragrance 香料呢一個字嗰度嘅。咁所以你睇護膚品，你除咗見到香料都已經唔係好嘢啦，因為香料有 phthalate 就係一個化學物質咧，令到嗰啲香味停留得耐啲嘅。咁而嗰個化學物質咧係會令到我哋身體受損嘅，係一來係致癌嘅物質啦，亦都係一啲會令到我哋係即係直嗰啲微塑膠粒咧係會積聚喺我哋個身體嘅。咁所以 Phyllis 咧已經係喺而家嘅好多嘅誒研究toxicology，即係研究毒理學嘅，即係對有啲乜嘢物質對身體有毒啊，咁就係一個差唔多係頭號要避免嘅嘢嚟嘅。咁所以fragrance 呢個字咧，第一你就知道佢唔係天然嘅香氣，就係一啲化學合成嘅香氣。而化學合成香氣咧，佢裡面咧有呢個 Phyllis 呢個定香劑咧，就係會令到我哋身體會受損害嘅。咁所以淨係呢個原因咧，已經令到我幾乎淨係放心用 Young Living 嘅產品咯。係啊，咁我一陣間喺呢個分享最尾嘅時候咧，會show 俾大家睇一條我之前拍嘅片啦，就係我平時個皮膚冇呢個屏障肌受損狀況之前咧，我係點樣護膚嘅？咁我係全部都係用 Young Living 嘅護膚品啦。同埋我係加埋自己一啲 DIY 嘅產品咧，就係加強嗰個嘅滋潤度嘅啫，咁樣。咁好啦，咁大家話啊，咁你講到咁好，我都想睇下嗰個成分究竟有啲乜嘢嘅喎。咁嗱，Young Living 嘅所有嘅產品咧，佢成分都係可以網上度咧係公開，隨時都可以揾到嘅。咁有中文有英文嘅，視乎你係撳去邊個國家，你撳去中文，撳去誒
撳去香港啊，撳去台灣嗰啲咧，就會睇到繁體中文噶啦。咁如果你喺 Google 嗰度咧，譬如你知道我要 search 呢一個baby lotion 嘅，咁你就打 Seedlings baby lotion，即係打個產品名啦，隔一格 Young Living，咁咧你就揾到個產品，撳入去咧，你就好似我呢度咁樣，再撳一下 Ingredients 紫色呢度，咁你就會睇到噶啦。咁就係咁啦。咁如果你想睇中文嘅話咧，咁你咪打 Seedlings Baby Lotion 隔一格 Young Living 隔一格 Hong Kong，咁你又會揾到喺香港嗰個網頁嘅同呢個產品嘅啦。咁好啦，你呢度咧而家嘅 AI 咁容易咧，其實你將佢 copy and paste 咗落去任何一個 AI 嘅模型嗰度咧，你就問佢幫我列出呢啲嘅成分是否天然，同埋對皮膚有咩好，咁就已經誒好已經好詳細話到俾你聽。咁你會增加到一個信心，就係你搽緊上面嘅嘢咧，完全係純天然嘅嘢咯，同埋係對皮膚好好嘅嘢咯，同埋都唔係容易自己 DIY 到一模一樣嘅出嚟嘅，我肯定唔得咯。雖然我都有時會 DIY 下啲嘢，因為你睇下佢個成分表幾長，係咪？佢長得嚟咧，唔係嗰啲化學物嗰啲咧，你睇唔明嗰啲字喎。呢啲字其實你全部都睇得明喎，就係一啲天然嘅對皮膚好嘅油脂啦，或者係油啦，跟住就係精油啦。咁但係佢嗰個選料咧，其實佢好多樣化啦，同埋佢每一樣嘢其實都係對皮膚係好嘅。咁所以自己 DIY 都唔容易有咁多不同嘅植物嘅好處擺到喺一罐護膚品嗰度。咁所以咧係我呢一個 point 咧係我每一次睇 Young Living 嘅護膚品嘅成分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好 amazing 啊！咁好啦，咁我可以咧去翻呢度先，係啦。咁可以同大家咧去睇下，即係講少少啦。呢兩個產品咧有啲乜嘢嘅成分係啱，即係有啲咩成分咧係即係對皮膚係好嘅，即係大概講下啦。你哋自己如果做 research 嘅話咧，真係好容易就睇，我都好鼓勵大家去做一次。咁譬如你揾一兩個 product 做一次，然之後你用你自己用緊嘅護膚品又做一次，咁你就已經心裏面咧有個答案㗎啦。咁好啦，譬如呢一支Seedlings 嘅 Baby Lotion 啦，咁嗱，首先咧講多一樣嘢先，所有嘅 Young Living 嘅產品咧，佢都係冇嗰啲咁嘅咩 paraben 啊。誒，即係嗰啲公認係嗰啲化學嘅成分係應該係話全部化學成分都冇噶啦。咁而通常我有啲出邊會即係點講啊？佢哋標榜話冇呢啲冇呢啲嗰啲咧，咁你就要小心咯。你要睇下裡面其實可能仲有其他。咁但係 Young Living 嘅咧，佢係真係冇任何嘅人工香料一定冇啦，因為我哋係用精油嘅香料香味噶嘛。咁冇 paraben 啦，冇嗰啲嘅所有會刺激嗰個皮膚同埋即係對皮膚個身體吸咗入身體裏面唔好嘅嘢啦。咁有啲乜嘢值得去講咧？譬如係首先呢一支啦，Seedlings 咧，咁佢其中有一個成分咧叫做 Murumuru Butter 喎。咁其實呢個咧就算 DIY 咧都好少自己會買嘅。咁原來咧佢呢一個成分咧係幫助個皮膚鎖水啦，同埋係修復個乾燥嘅喎。咁所以咧非常之好喎。仲有 Mango Butter 喎，Butter 咧就係一啲從植物嗰度去攞出嚟嘅一啲脂類，好似脂肪咁嘅嘢，即係好似牛油咁樣，但係佢係植物嘅牛油，但係厚身啲嘅植物油，但係厚身啲嘅。咁 Mango Butter 咧就好滋潤嘅，但係咧滋潤得嚟咧又唔立嘅，同埋咧係特別適合受損嘅皮膚嘅，因為咧 BB 嗰個
嗰個屏障肌都好容易受損嘅。BB 佢嗰個屏障肌係未發育完全嘅，咁所以 seedlings 咧，點解我發覺自己屏障肌受損嘅時候，第一支就諗到係佢咧？係因為我哋而家個狀態咧係好適合用 seedlings 裡面嘅成分去幫我哋修復我哋嘅屏障肌，因為呢支嘢咧本身都係幫緊啲 BB 做緊呢樣嘢嘅，去建立佢哋嘅屏障肌啊，幫緊啲 BB。咁然之後仲有 cocoa butter 喎，就係保護皮膚屏障啦，又係啦，咁啊好正。咁仲有金盞花喎，原來裡面。係啦，今次唔睇咧，我都唔記得咗裏面有金盞花啊。其實咁佢可以舒緩敏感啦，同埋啲泛紅嘅情況咧都可以舒緩嘅。咁當然就係有我哋嘅 essential oil 啦。但係注意嘅咧就係我哋呢啲產品雖然裏面有 essential oil，但係佢個量係好少好少嘅咋，所以你搽落去嘅時候咧，你唔會聞到一個好濃烈嘅精油嘅香味，係淡淡嘅。咁呢個咧就係正正係 less is more 嘅原則咧，就擺咗落去佢嘅產品裏面啦。因為當你個皮膚有狀況要需要支援嘅時候咧，其實你用嘅精油嘅量咧係少嘅。咁好啦，調翻轉喎，如果你個皮膚狀態好咧，咁又唔同講法喎。皮膚狀態好咧，你可以用多啲精油，令到佢再好啲嘅喎。咁所以呢一個就係同我哋平時嗰個概念咧，我哋食 supplement 同埋用精油喺身體上面嘅概念咧，係有少少唔同嘅，甚至係有啲相反咁樣嘅。咁隔離呢個就 rose ointment 啦，rose ointment 咧係一個 balm 嚟㗎，佢係硬硬地一個好似膏咁嘅嘢，咁你哋要刮佢出嚟咧，跟住再搽喺個皮膚度咧，跟住再推，慢慢佢就會溶咗，推開到係好似一個屏障咁樣咧，係即係修護住嗰個皮膚嘅。咁所以佢係一個叫所謂高脂效型，亦都係修護型嘅一個 balm 咧，就膏啦。咁就適合咧係乾裂啦、斷皮啦、脫皮啦、粗糙啦，或者局部急救啊。所以就點解用呢兩支嘢啦？咁而佢裡面咧有 raspberry seed oil 喎，原來係呢個嘅。我最近咧都聽一個朋友分享佢學咗呢一個嘅 raspberry seed oil 咧，原來對皮膚係非常之好㗎。咁佢又有少少防曬嘅成分嘅喎，佢會有啲人會用 raspberry seed oil 嚟做防曬嘅喎。我哋嗰支防曬好似都係有 raspberry seed oil 㗎，係同埋天然嘅抗氧化啦。咁仲有 jojoba oil 喎，就係可可巴油啦。佢呢個係最接近人體皮脂嘅植物油嚟嘅，咁就非常之容易吸收啦。仲有一個叫做 marula oil，又係高滋潤嘅修復啦。咁仲有一個叫 sea buckthorn oil 喎。咁呢個咧，我冇記錯，好似係叫做沙棘油啊。咁其實咧，沙棘油咧，對於嚴重濕疹嘅皮膚咧，又係好嘅。咁有好多嘅產品都有用呢一個沙棘油嘅，對於乾燥同埋受損嘅皮膚好好。咁當然亦都係有精油啦。咁 rose ointment 有個 rose 字咧，其實佢係蘊含咗玫瑰嘅精油喺裡面啊。玫瑰係真係女王級嘅護膚精油嚟嘅，佢可以提升我哋嘅皮膚嘅柔軟啦，同埋光澤啦。仲有 tea tree 就可以幫我哋抗菌，同埋咧做呢個皮膚清潔啦。咁咧我就用咗呢兩支嘢咧，去俾我個皮膚休息，同埋咧慢慢令到佢咧係有一個嘅環境咧去修復翻啦。所以咧再講多次啦，洗面咧淨係用油，護膚咧淨係用呢兩樣嘢，that's it。好啦。可能有時咧會好心急，我幾時可以用精油啊？我想快啲皮膚修復得靚啲。咁我坦白講咧，我都用咗一兩個禮拜咁樣之後咧，我先至開始加精油噶。因為咧，你千祈唔好喺你個皮膚仲係嗰個狀態係嗌緊救命嘅時候咧，走去搽啲精油喺個面嗰度。誒、但係咧，當佢好轉緊嗰陣時咧，你就可以幫助佢推佢一把，令到佢快啲好翻啦。咁我做咗呢一個咧，可以俾大家睇下乜嘢精油適合乜嘢皮膚狀態啦。
咁可能咧有一啲屋企都有嘅，咁你就可以記住佢，到時候咧可以拎嚟用啦。咁如果係皮膚敏感嘅或者係紅嘅，咁我哋用 Calm Down 嘅精油，可以用Lavender 啦，即係薰衣草啦、羅馬洋甘菊啦，甚至乎德國洋甘菊都好好㗎喎。我發覺咧，最近我有個朋友隻手咧爆晒嘅，真係又爆到有傷口啊，乾到。咁我就整咗一個斑俾佢，即係好似用潤唇膏個底咁樣咧。咁但係咧，我個精油方面咧就加埋呢個德國洋甘菊，咁成個膏咧就變咗係藍藍綠綠咁樣嘅。我就俾佢攞去搽啦。咁我第二個禮拜再見到，因為我個個禮拜都見到佢嘅，佢係我個仔童軍嗰啲媽媽嚟嘅。第二個禮拜見到佢咧，佢已經埋晒口啦，真係好勁，係啊。所以咧，精油識得用嘅話咧，係真係好幫到手。咁如果係粗糙乾燥咧，就 frankincense 啦、rose 啦。如果有痘痘嘅話，tea tree 啦，Melrose 都好好。我覺得 Melrose 好用過 tea tree 喎，其實。咁然之後咧就係 Manuka 啦，Manuka 就係麥盧卡。有冇食過麥盧卡蜂蜜啊？咁 Manuka 嘅精油咧，係精油咧，就係用嗰啲麥盧卡嘅花去蒸餾做精油嘅，咁就係點落去嗰個皮膚嗰度，咁咧就可以消痘痘嘅。咁如果曬完之後咧，其實就可以用 lavender 啦、peppermint 啦。咁你哋知道呢啲精油咧，知道咗先嚇，一陣再講點樣用啊，唔係直接搽喺個皮膚嗰度㗎，除咗係痘痘嗰啲可以就咁細範圍咁樣直接點。但係其他嘅咧，全部都要有方法用嘅，唔係直接搽嘅。咁如果係衰老嘅話咧，咁我哋需要修復個皮膚個細胞同埋增加佢嘅彈性咧，就係用 frankincense、myrrh 呢啲啦。咁如果暗啞咧，就 geranium 啦，同埋 rose 啊，rose 係非常明顯嘅。咁好啦，咁隔離咧見到右手邊有兩支咧，就係有個皇冠嘅，就係咧我發覺呢兩支嘢咧係全部呢一集問題咧都搞得掂嘅，係贏晒嘅。咁第一支就係蠟菊 Helichrysum，係啦，蠟菊。咁蠟菊大家知道都係叫另外一個名叫做永久花，佢咧就係一個修復王嚟嘅。咁基本上咧幫我哋個身體咧修復得即係超快，同埋係勁有效率啦。咁第一支就係 Helichrysum，第二支咧我發覺就係 Frankincense Square 啦，就係我哋 Deep Spectra 嘅 Frankincense。你攞嚟護膚咧，你係唔會失望㗎。咁除咗呢支，你可以用呢支藍色細支嘅 Frankincense 啊，亦都可以用另外已經加咗 Black Seed Oil 嗰支Phyto Complex。加拿大咧就叫做frankincense sorry black seed oil with deep spectra 係啦，都係總之就係大支噴噴裝藍色嘅，都係好易認嘅啫。咁嗰支咧又係好好嘅。咁呢兩支咧就係我今次處理我呢個皮膚問題咧嘅唯一用過嗰兩支精油啦。咁我係差唔多好翻嘅時候咧，見到佢已經改善咗好多嘅時候咧，哦，同埋咧。我想講晚晚咧洗完面搽第一浸嗰個baby lotion，再搽呢個 rose ointment 嘅時候咧，我都係會捽到呢個死皮出嚟㗎吓，係啦，即係唔係一次嘅，係一個過程嚟嘅。咁到我而家咧就得返好少啦，嗰啲死皮係啦。咁所以咧我呢一個嘅經歷咧係有少少因禍得福㗎，因為我發覺我嗰啲皮膚咧係誒。即係好似換咗一個皮，即係好似更新咗咁樣啊，褪走咗好多死皮，咁就平均咗好多啲顏色，同埋我明明係個皮膚有狀態啊嘛，但係我出街咧話俾人問我啲皮膚點解好咗白咗嘅，點解你咁樣喎？咁即係好奇怪啦，所以但係好開心嘅，咁我見睇鏡咧都真係見到自己係好似白淨咗啊，平均咗好多啲顏色，咁跟住咧。就差唔多好翻嘅時候咧，我就用呢個 Deep Spectra Frankincense 同埋 Helichrysum 啦。咁我首先咧就試咗一滴 Helichrysum，就搽晒兩塊面。咁我幾時搽咧？就係搽完 Baby Lotion，搽完 Rose Ointment，
先至搽一滴喺個面嗰度。咁個作用咧就係你有一啲嘢喺下面晾住咗啲皮膚，我晾住咗個滴精油噶嘛，咁就唔會話即刻入晒去，好快咁樣。如果你有啲乜嘢事反應，你都救唔切，因為已經入咗去啦。咁你呢個咧就好似一個稀釋咗咁樣，就係你搽咗啲護膚品，然之後先搽嗰一滴精油，咁咧你就會呢個作用咧就會係好安全、好溫和咁樣去用到啦。咁咧，跟住然之後，再後期咧，我又試下搽下呢一個嘅Deep Spectral Frankincense 啦，又係好好啦，即係每一次咁樣夜晚搽完一滴喺成塊面之後咧，第二朝咧嗰個皮膚咧，你會發覺係修復得再多咗啦。咁所以呢個 timing 都好緊要嘅，就係唔好心急咯，即係唔好開始爛晒面嗰陣時咧，即係好撈教嗰個狀態咧，就好心急去用個精油，係真係唔使㗎，係你俾啲時間佢去修復到咁上下咧，精油係幫你推佢一把，會令到你真係直頭順便將嗰個皮膚狀態咧係去咗一個 next level 咁好咯，係啦。好，咁咧，所以大家記住啦，係啊。如果你話哦，我都冇咁多支精油，我可唔可以揀一兩支？咁嘅話咧，你啲隔離呢兩支咧，你就走唔甩啦。就係我最推介嘅係萬能同埋贏晒嘅兩支精油。好，咁好啦。我頭先講咗我點樣用啦，咁但係如果你係從來都冇用過精油嚟護膚嘅話咧，咁我就要俾呢個表你睇下啦。咁嗱呢個咧就係我好多年前，差唔多即係6、7、8年前啱啱用護膚精油嘅時候，我用嘅方法嚟嘅。咁我頭先咁樣一滴茶咧，可能都係比較進階嘅方法。咁你如果係未試過用精油護膚嘅話咧，咁你要聽一聽呢一個，你大概有個概念係用幾少先，係啦，開始嘅時候，OK。咁首先我哋個護膚通常都係保濕水啦，然之後就 serum 啦，再搽個 cream 咁樣啦。咁我就用呢個最簡單嘅步驟去同你哋講點樣去將精油咧擺落去你嘅護膚嘅程序裡面。咁首先保濕水咧，我哋可以用50ml 嘅花水，再加10滴嘅精油搓勻佢，咁咧就攞嚟做保濕水，就吸收落塊面嗰度，係啦。噴完之後唔好就咁由佢喎，直頭記住要按壓，令到佢吸收落塊面度嘅。咁呢個咧就係為個皮膚補水補濕打好個基礎，令到後邊再搽嗰啲嘢咧會更加容易吸收嘅。咁第二步驟啦，就係Beauty Serum 啦，係咪？Beauty Serum 最簡單咧，就係用我哋嘅 V6去做一個基礎油，然之後10ml嘅 V6裏面咧就擺6滴嘅精油。咁呢個咧可以幫我哋滋養個皮膚啦，因為我哋嗰啲皮膚係好需要油脂去滋養噶，係啊。咁可以平衡我哋嘅油脂啦。咁點解搽油都可以平衡油脂啊？唔係好立嘅咩？唔係會越搽越油咩？你試下你就明噶啦。係啊，如果你嗰個皮膚個油脂唔夠嘅話咧，咁甚至乎水分唔夠嘅話咧，佢係會不斷咁樣出油，不斷咁樣泛油分泌一啲油脂出嚟咧，去幫手滋潤個皮膚，咁就好弊噶啦。咁呢個時候咧，你個皮嗰啲毛孔你就會粗大，同埋咧亦都會有機會爆瘡。咁同埋你個底層係好似沙漠咁乾。咁所以咧，我哋而家頭兩步咧已經補完水，又再補油，已經係幫手嗰個皮膚去到一個水油平衡嘅狀態啦。咁係一個最理想嘅狀態。咁所以咧就係有時好簡單就得噶啦。咁你要再靚嘅話咧，你做好個基礎之後咧，你到個皮膚有條件啦，你再用一啲再靚啲嘅修護嘅護膚品咧，你先至可以升 level 噶嗰個皮膚。OK，好啦，咁第三步咧就係 face cream 啦，係咪？咁我哋就會用一啲30ml 嘅乳霜個 cream 狀嘅cream。
咁就加6滴精油，咁就係呢個就係開始啦。嗱，呢個係開始啊，開始。但係用熟咗之後咧，適應咗，同埋你嘅皮膚進步咗嘅時候咧，即係你皮膚發覺越嚟越好啊，好滑啊，個面好健康嘅時候咧，你當你皮膚健康越嚟越健康嘅時候咧，你可以加多啲啲精油嘅，慢慢加上去，咁你就個效果就會增強噶啦，更加。所以你一定要係 less is more，一開始嘅時候，同埋係 start low go slow，從少量開始啦，一定要稀釋啦。其實呢3個方法就係教緊你點樣稀釋啲精油嚟搽上面咯。留意皮膚嘅狀態啦，同埋按需要去調整啦，因為每個人都唔同嘅。OK，咁 face cream 咧，呢3樣我都有用過嘅。咁我哋可以用 Seedlings 嘅 baby lotion 嚟做嗰個底啦，亦都可以用 Lavender 嘅 hand and body lotion 嚟做底，或者 Kid Sense lotion 嚟做底，都係好好嘅選擇。咁用翻同一個方法，就係你上網去睇下佢嘅成分。咁然之後咧，你就會好放心咁樣去將佢搽上個面嗰度啦。咁好啦，進階版咯喎，當你嘅皮膚係有多啲嘅追求啦，你個底層你嗰個 basic 已經滿足晒，皮膚嘅狀態健康啦，穩定啦，多一啲嘅追求嘅時候咧，咁呢個咧，呢啲咧就係我平時咧用緊嘅膽嚟嘅。咁首先咧，呢個 Art Toner 咧。我係好中意嘅，就係咧幫我去死皮嘅。啊，今次呢個過程裡面，我都有用 Art Toner 㗎，就係但係唔係一開始用，一開始嗰陣時咧，佢就選得太勁啦。你再用 Art Toner 去洗佢咧，我就驚佢太刺激。我都係等咗1-2個禮拜之後咧，我就即係洗完面之後咧，我就用個 Art Toner 咧去擺落個嗰個化妝棉度啦，然之後輕輕咁樣濕咗皮膚咧，係打圈打圈打圈咁樣，你又會見到進一步有啲死皮抹咗出嚟嘅，係啦。咁呢個係平時攞嚟清潔死皮嘅。咁然之後咧，隔離咧就有一支 Art 嘅 Renewal Serum 啦，係極速深層補水嘅嘢嚟嘅，炒少就夠噶啦，係啦，因為佢一支得20ml 嘅啫，咁所以咧你唔好當佢係唔好當佢係即係普通保濕嘅 gel 咁樣搽，咁就好嘥啊！咁係每一次搽好少就得噶啦。咁而我發覺咧，如果佢咧少少再加埋幾滴呢個嘅 black seed oil，即係 phyto complex，phyto 係咪 phyto complex 啊？香港係咁咧就更加有升呢嘅喎。呢個頭先就係講過有呢個嘅deep spectra frankincense 喺裡面嗰支 serum 啦。係啦，咁就係呢一個藍色噴噴樽，咁呢個又會用啦。咁然之後咧，夜晚我就好中意用呢個 collagen peptide serum，咁就係噴脹個皮膚嘅，直頭俾個皮膚食 collagen 啊。係啊，個皮膚度嗰個係啊，佢有啲植物嘅成分係有呢個嘅勝肽，係啊 peptide 係，但係植物嚟嘅，咁係可以幫助到皮膚嘅修復啦。個彈性啦、光澤啦，同埋飽滿感，呢個最緊要。咁跟住就係眼啦，眼就用嗰個brightening eye cream 係啦。咁我自己用嘅效果咧，我就發覺咧係嗰個淚溝啊，係啊平咗好多。咁我都有啲朋友咧，佢係好勁黑眼圈同埋眼袋好勁嘅咧，咁啊用咗呢個之後咧，佢嘅效果係好明顯咯。係啊，咁就係好正啊呢支。咁跟住之後我就會搽 bloom cream 啦。咁我唔夠潤嘅話咧，我就會加啲 DIY 嘅潤嘅 balm 去搽完一浸之後咧，就會搽呢個 bloom cream 去搽少少嘅啫，都係就係洗鎖住嗰個水分，同埋係繼續慢慢修護啦。咁呢啲就係我平時用嘅嘢。下面嘅咧就係咩咧？吃的護膚品。就係食落去，但係你會反映喺塊面上面靚咗嘅。咁頭號第一樣嘢關塊面事咧，我覺得一定係 Inner Beauty Collagen，都幾明顯嘅。係啊，我出事個上個月咧，其實我冇嗰排我冇食 Inner Beauty Collagen。咁跟住我修復緊我個皮膚嘅時候啦，我都有食翻，係啊，咁就再幫翻個皮膚。咁其實
collagen 如果你冇食過嘅話咧，你一開始食咧，你食足3個月啊，你個皮膚咧係明顯見到係靚咗、彈咗、lift up 咗，同埋啲皺紋係會淡咗好多。咁就係因為你大量補充翻你本來流失咗好多嘅膠原蛋白。咁好啦，我哋食咗啲膠原蛋白落去咧，我哋個身體咧會用一樣嘢去將嗰啲膠原蛋白嘅原材料合成，就好似扭翻佢，就做一啲嘢嘅要，就係扭翻佢做翻成為一條彈弓去撐住個皮膚，等你啲皮膚彈彈彈。嗰樣嘢咧就叫做維他命 C，係啦。所以佢用你，我哋係身體係需要大量嘅維他命 C 咧。去幫助我哋嘅身體裏面嗰啲膠原蛋白咧，去扭翻做撐住皮膚嗰條彈弓嘅，即係唔係就咁食落去，佢就直接撐住皮膚，佢中間會喺身體裏面有一個體內嘅合成嘅作用㗎。咁呢個作用咧就係需要用維他命 C 嘅，所以咧我每次食 Inner Beauty Collagen 咧，我都會記得一定要食 Super C，係啦，咁。Super C 咧係一個非常高效嘅維他命 C 啦，我有時就甚至乎咧，少少初起流鼻水啊，少少唔妥咧，我大劑量咁樣食咧，1個鐘食一粒，1個鐘食一粒咧，其實真係大半日咧都已經冇晒事嘅，係啊，真係有時候都精油好神奇，我知道精油好好用，我哋嘅精油內服亦都係好好用，但係，有時候我都未使用到精油，淨係維他命 C 咧，已經可以幫助到我解決一個可能會演變成為好唔舒服嘅一個狀態嘅一個危機點咯。咁但係當然唔係我食維他命 C 都好多年，真係唔係所有維他命 C 都有呢個效果。咁一都係嗰句啦，你去睇下佢嘅成分，你去了解下。Young Living 佢哋做 supplement，佢哋個理念係乜嘢？同埋你當你知道咗，佢仲要加埋咗啱用嘅精油喺呢個 supplement 嗰度，目的係幫助我哋個 bioavailability，即係我哋嘅生物可用度。簡單嚟講就係吸收細胞嗰個吸收呢個營養嘅能力提升嘅時候咧，你就會明白點解我哋食 Super C 係唔同出邊食一個其他嘅維他命 C 嘅效果啦，係啦，即係唔係淨係講㗎，即係唔係話啊 Young Living 乜都好啊，所以咧佢就維他命 C 都好，係有原因㗎，係啊，你去了解下嘅時候，同埋你用自己個身體去感受嘅時候咧，你就會。哦，原來係咁樣咯。我喺 Young Living 個路上面咧，係好喺個學習裏面咧，我係好多哦，原來係咁呢一個 moment 㗎，係因為咧，我有時候唔係學咗嗰樣嘢，然之後我先去用佢。好多時候係用咗，咦幾好喎？點解嘅？點解同我之前買嗰啲唔同嘅？然之後我再去睇啲資料，去聽分享或者。真係睇研究好多資料嘅時候，我就會發覺，哦，唔怪得知啦，咁樣嘅。寧夏紅都係啦，寧夏紅咯，我飲嘅時候咧，都咪果汁咯，係一定係天然嘅嗱。天然呢樣嘢我好早就知㗎啦。咁因為你睇少少嗰個成分啊，咁各樣嘢咧都係知道係天然嘅。咁跟住飲完之後，咦？點解我真係個狀態好咗咁多嘅？個人係真係精神咗喎。咁然之後咧，我先去再深入了解點解寧夏嘅杞子係咁勁嘅咧？有咩咁勁咧？點解佢又要加埋其他嗰啲梅嘅果汁落去咧？跟住係有原因嘅喎，原來係啊。咁跟住又再發現佢又係加埋嗰啲嘅精油落去喎，咁令到我哋嗰啲營養可以去到我哋啲細胞度，樣樣嘢加加埋埋咧。咁我就有好多哦，唔怪得知啦，呢啲 moment 同埋就係呢啲樣樣嘢加加埋埋咧，係令到佢一個產品係咁有用咯。咁同埋哇，即係點解佢要自己去揾一個農場，去自己源頭有一個原材料去。
去做呢個產品咧？咁樣直頭喺寧夏度，我哋有寧夏九記農場咧，咁樣咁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好值得去了解多啲，因為你越了解得多咧，你就越清楚自己食緊啲咩落個肚嗰度，去幫緊自己啲乜嘢。我哋成日都話，當你用嘢嘅時候，你背後了解多一分咧，你會多一個 intention 去知道幫緊身體啲乜嘢，然之後個身體就會配合噶啦，咁你就會事半功倍咯。用呢個嘅產品嘅時候，咁寧夏紅又係幫我哋嘅細胞泵脹啲氧氣啦，好多營養去個細胞嗰度啦，咁所以咧係好明顯會睇到你比別人係靚嘅。如果你有長期飲寧夏紅。如果你又從來冇飲過咧，我都係建議你起碼飲足3個月咧，你就會發現自己唔同咗噶啦。好，咁我睇下仲有咩想講嘅，未講晒先。係啦，所以咧，記住如果塊面會曬傷嘅人咧，記住搽防曬啊。係啊，我唔敢膽話係防曬一定要搽，因為其實而家都越嚟越多人咧係會覺得唔使搽防曬，因為想要曬太陽。但係咧，我嘅選擇咧就係我曬手手腳腳得㗎啦。係啊，我睇下呢度都大把，仲有大把貨，好白係咪？我曬手手腳腳得㗎啦，塊面咧我都真係要搽翻防曬保護下，咁同埋唔好搽化學防曬喎，因為化學防曬咧其實係吸入你個皮膚裡面入咗啲血管嗰度，係對身體唔好，係吸晒落個皮膚嗰度。但係如果你搽物理防曬咧，佢就係會喺個皮膚度有個屏障，直接就幫你擋陽光㗎啦。咁我覺得 Young Living 嗰個用咗咁多年咧，我覺得越嚟越好用咯，係啊。咁你可以大家研究下啦。Young Living 嗰個防曬我就用緊嘅，咁同埋唔使搽咁多嘅，係啊，唔使搽到一口白色咁樣嘅，係唔需要嘅，搽薄薄一浸咁就已經 OK 噶啦。咁同埋咧用油洗面啦，係啦，尤其是皮膚有狀態嘅時候咧，係淨係用油洗面。係啊。咁如果你未知冇睇過我之前有一個片咧，係講我嘅護膚程序嘅咧，咁我喺最後呢一段時間咧，我就會播俾大家睇啦。係啦，咁你哋 Hello，Hi，我而家咧，完咗先，好，咁咧咁睇完之後咧就完㗎啦，呢個分享。OK，咁希望大家都有靚靚嘅皮膚。咁而家你睇到呢一個咧係講緊呢啲，可唔可以整走呢啲嘅咧？好，大家而家睇到呢一個咧，呢個片咧，就係當我皮膚係完全冇 issue 嘅時候，淨係對抗個天氣嘅啫，需要我嘅護膚程序係啦。咁呢個係我而家都係進入翻呢個護膚程序，因為已經好翻晒啦嘛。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啦。咁同大家分享，咁我個分享到喺我呢度㗎啦，自己個廁你哋所嗰度。咁完咗就完㗎啦，拜拜。咧，因為我今日咧要 share 我嘅 skin care routine 嘅。咁我以前好中意 share skin care routine 嘅。咁但係咧最近幾年咧，好似都冇乜點 share 過。咁我又今日好想再 share 啦。咁其實因為咧過去2、3年咧，我都自己喺度摸索緊最適合自己嘅 skin care routine 係點樣。因為我要由香港搬咗嚟加拿大啦，要適應一個全新嘅氣候啦。咁咧所以咧都有轉過好多試過好多唔同嘅嘢。咁而我今日要分享我而家做緊嘅 skin care routine 咧，就係我差唔多係過去半年裡面咧，無論經歷過夏天啦，同埋寒冬啦，都係一樣咁樣嘅skin care routine，都係可以咧令我覺得好 feel good 嘅 perfectly 可以 fit 到我嘅皮膚需要啦，唔乾啦，跟住然之後咧又好 feel good 啦，總之係啦，即係我好滿意嘅。OK，咁所以就好想同大家分享啦。
咁首先咧，大家起身嘅時候，當你要搞自己塊面咧，你係用咩嚟洗面嘅咧？咁同大家分享下啦。其實咧，我係用 V6 嚟洗面嘅。咁朝頭早嗰轉咧，我係唔用洗面膏，唔用任何嘅即係你諗到嘅洗面泡泡啊、洗面膏嗰啲，我係唔用嘅，我淨係用 V6 嘅啫。咁因為一起身，其實你個面咧亦都冇化妝啊，冇任何嘅嘢，淨係瞓咗一晚啫。咁其實咧 V6 咧係已經好足夠幫我哋咧去帶走嗰啲浮起我哋嗰啲即係喺毛孔裏面嗰啲污糟嘢啦，同埋咧有個好處咧，就係佢可以咧一路按摩嘅時候咧，佢一路清潔之餘咧，一路係即係軟化我哋嘅皮膚啦，同埋咧可以令到我哋嘅皮膚咧係滋潤嘅。咁我自己咧就有一支咧就擺喺廁所啦，咁係 V6 嚟嘅。其實我另外有個樽啫，咁係 V6就加咗啲精油嘅，我就加咗呢一個Dry Skin Serum。同埋加咗 geranium 嘅，咁呢個咧就係我每日咧攞嚟洗面嘅啦。咁頭先時間關係啦，我已經擺咗一啲上塊面嘅啦。咁咧洗面咧就係咁樣即擠出嚟啦，一撇啦，跟住咧就擺上塊面度啦。咁咧我哋咧就用個手指肚係嘛，手指尖唔係手指尖，手指肚去按摩塊面嘅。咁時間關係，我唔按咁耐啦。咁通常我會按耐啲嘅，但係咧你記住咧嗰個圈圈咧係打得比較細嘅，要你咧當自己咧推住個1毫子咁上下嘅細嘅即係嗰個咁細就得噶啦，或者大啲啲啦都得嘅。咁跟住咧全部捽好晒之後咧，嗱時間關係啊嚇，捽埋條頸啊可以。咁呢個時候咧你就需要。我唔捽咁耐，平時我會捽耐啲嘅，好香啊！我擺咗啲精油，係啊，咁咧捽好晒之後咧，我就會攞呢個嘅即係洗面巾啦。咁呢啲係一次性嘅洗面巾嚟，咁通常我會用幾次嘅。咁用暖水攞咗之後咧，即係攞咗之後咧，咁咧你就抹佢啦。你抹嘅時候咧，唔係咁樣抹喎，係咁樣。咁樣嘛，係啦，即係少少有少少打圈嘅。咁呢個方法咧，我喺香港已經開始用㗎啦。我發覺咧係一個 game changer 嚟㗎。咁所以咧，我本來諗今日講skincare routine 唔使講洗面啦。咁但係我覺得我都要講俾大家聽咯，因為其實呢一個係一個一整套嘅配套嚟嘅。如果你個底打得唔好咧，由洗面嗰一步已經出事嘅話咧，其實之後你搽啲乜咧都唔係幾有用㗎。你一定要由洗面嗰一步咧，個皮膚咧 ready 好去有足夠嘅清潔度之餘咧，係有滋潤度，同埋咧係水油平衡嘅，咁你先至再搽嘢咧，先至會好噶。所以咧，我就一定要講咗洗面呢一 part 先，係啦。咁你污糟咗咧，跟住你就攞翻佢咯，攞咗佢會沖走咗噶。咁跟住咧，你有再乾淨嘅嘢咧，個面咧就抹面啦，係啦。咁咧，我而家喺鏡頭面前咧就冇得做得咁仔細啦。咁我就求其抹咗，你當我已經抹晒啦吓 OK， 好啦，抹好晒咯喎，頸都要抹，因為頭先頸都擺咗啲油嘅。OK，咁你自己睇到㗎，睇到佢會有啲污糟嘢咧，係死皮啊嗰啲出咗嚟嘅。OK， 好啦，咁咧之後咧，其實你塊面 ready 啦。咁通常咧整完之後咧，就要即刻再做下一步啦。你就唔好走去做其他嘢，因為咧你個皮膚咧而家係最 ready 嘅狀態，咁你就要即刻再做下一步。咁呢一個咧，其實我咧自己咧間中用嘅，唔使日日用嘅。咁就係一個去死皮嘅toner嚟嘅。咁呢個 toner 有2個用法。咁我第一個用法咧就係我平時成日都會用咧，就係咧擺落去個化妝棉嗰度少少得噶啦，然之後咧打圈按摩，呢個咧係好正，幫我哋帶走晒所有啲死皮。
如果你個皮膚咧成日都有啲甩皮咁樣嘅狀態咧，其實可能咧係嗰啲死皮咧，其實佢想甩出嚟咧，你冇俾佢甩出嚟咧，跟住佢慢咁堆疊咧，就變咗好似想甩皮咁樣嘅狀態。咁咧你就用油洗完面之後咧，就用呢一個咧去按摩，咁啊帶氣走啲死皮，咁咧令到你個皮膚咧會更加 ready 去吸收嗰啲護膚品啦。咁咧唔好唔記得塊面條頸喎，條頸咧先係最污糟喎，成日都係啦。嗱，我都覺得自己好乾淨噶啦，但係咧我而家咧都抹到啲啡色出嚟，係咪？咁所以呢個咧我係即係我諗我隔日啦就會做一做呢一樣嘢，咁 make sure 我個皮膚咧係好 ready，同埋咧冇嗰啲死皮咧去阻住晒啦，同埋呢啲位咧好衰噶，成日都積住噶，唇邊嗰啲位，咁可以抹多啲咯，係啦，打圈細力咁就得噶啦。OK， 最緊要係打圈，即係唔好就咁樣抹咗就算，係啦，冇得爛嘅。OK， 好啦，咁啊搞掂咗之後咧，咁另外一個用法咧就係你擺少少，然之後咧就係拍上塊面，好似一個保濕水咁。但係我自己咧，我就有花水嘛，我係農場咧翻嚟就拎咗啲花水啦。咁所以咧我就會用花水啦。咁呢一個咧亦都係Young Living 嘅依蘭花水嚟嘅。咁我就用花水嚟做呢一步嘅。咁我就會噴，噴喺隻手度，我唔直接噴上面嘅，噴喺隻手度噴濕晒先，噴咗喺隻手度，然後咧就兩隻手濕晒，就按上塊面嗰度。呢個咧會令到你個皮膚咧好似一個海綿咁樣咧去吸啲水。如果你就咁齋噴咧，其實佢吸得冇咁好嘅。你呢個咧係有一個物理嘅原理咧，就係按壓咧，佢會令到嗰個嘅花水咧，佢會滲入去個皮膚嘅底層嘅。OK，咁所以咧我就會咁樣按壓啦，係啦。咁所以今日咧除咗講我會每一 step 用啲咩之外咧，我仲會 show 埋俾大家睇，我係點樣用呢啲嘢咯。係啊，因為好多人都問我嘅，其實。咁我而家覺得 ready share 啦，因為呢一個 routine 咧，其實我都係近半年咧，我都係好穩定咁樣使用，而且係覺得好滿意嘅，咁想 share 俾大家啦。哇，正！所以咧，你見到我頭先用咗油啦，然之後而家係水啦，咁我哋成日話想個皮膚水油平衡啊嘛，咁所以我哋嘅護膚步驟咧都係向呢個方向嘅，就係又有水又有油咁樣令到個皮膚可以水油平衡。好啦，我已經吸咗呢一個冇晒啦喎，已經好勁啊，已經吸晒啦。咁吸晒，下一步咧就搽我嘅精華素啦。精華素呢個唔係 sorry 係 eye cream 先，係啊，通常我搽咗 eye cream 先嘅，冇得輸噶啦呢一個。係啦，咁Young Living 咧，其實之前唔係成日有 eye cream 噶嘛，咁有好耐之前有出過一隻叫 Wolfberry eye cream 啦，但係嗰隻我唔中意用嘅，因為好結嘅。但係呢一個咧係 perfect 嘅質地，同埋佢係 brightening， 同埋佢針對咧收眼袋啊嗰啲㗎。咁咧佢係咁樣嘅。咁佢有啲人咧就中意咁樣直接搽，我就唔中意嘅，我就中意咧擠佢出嚟擠一個粒，好似一粒。細個粒綠豆，跟住已經可以搽晒兩隻眼。我就中意就咁樣搽咯，係啊，因為你個第四隻手指呢個眼肚咧，你可以幫佢好輕輕力咁樣按壓，令到佢咧係容易啲吸收，係啦。咁啊，最緊要搽埋呢啲位喎，咁啊拉上去喎。搽埋呢啲位拉上去，同埋咧搽個眼側邊嗰時，你記住細力 ，OK， 好快吸㗎，搞掂，好正啊！呢個咧，我有個朋友用咗1個禮拜咧，佢話佢個眼圈黑眼圈已經淡咗好多，係啊，咁當然佢本來都幾嚴重啦。咁同埋我自己咧，就本來呢一位咧個淚溝好勁㗎，咁啊用呢一個咧就令到佢個淚溝咧係好似填平咗好多咁樣，所以超中意用啊！呢個由舊年7月開始。由舊年7月開始用，係啦，咁好啦，咁跟住就搽精華素咯喎。咁咧我而家咧至愛嘅精華素咧，今日就要話俾大家聽啦，係有3支嘅。第一支就係 Art 嘅嗰個 Renewal Serum， 第二支
就係 Deep Spectra 嘅 Black Seed Oil with Deep Spectra。咁呢個除咗有 Black Seed Oil 之外，仲有 Deep Spectra Frankincense 同埋 Deep Spectra 嘅 Orange Cacao， 超級抗氧化，超級滋潤。咁一間搽俾大家睇。第三支我取捨唔到㗎，呢三支，所以一定要講晒。就係 Collagen Peptide Serum， 勁到不得了，勝肽 peptide。咁呢個係美容界嘅趨之若鶩嘅一個物質啦。咁呢個係一個 better version of 你出邊可以揾得到嘅，因為佢係全天然同埋非常之有效。就 Collagen Peptide Serum 就呢三樣啦。咁我通常咧朝頭早咧我就會搽呢兩個嘅，夜晚咧我就會搽呢個嘅。咁今日咧示範啦，我就每邊面咧就搽一次俾你睇。咁咧呢兩支咧我會一齊搽嘅。咁咧有兩個方法，一係咧你就可以搽呢個先，跟住再搽呢個，或者咧你可以將佢撈埋一齊再搽都得嘅。係啦，個電話響。如果啱啱有朋友打電話俾我咧，我係做緊直播啊，所以咧就啱啱拒絕咗你嘅電話啦。咁所以你跟住再撳電話嘅時候，見到我喺度直播咧，你就知點解我即係拒絕咗你嘅電話啦。好，咁咧我就攞少少，呢個咧又係攞少少就得噶啦，好少就得噶啦。咁咧已經可以搽晒成塊面，而家已經太多，因為我搽半塊面咋。咁咧我就搽呢邊面啦。咁呢個咧係蘭花精華嚟噶。咁大家有冇養過蘭花咧？有冇見過人哋嗰啲新年嗰啲蝴蝶蘭咧？蘭花咧係唔使點淋水嘅，但係嗰個花咧可以開幾個月嘅。咁點解咧？就係佢嗰個蘭花精華裡面咧可以超級鎖水，所以咧我哋咧搽呢個嘅時候咧就會好似朵蘭花咁樣襟擺啲啊，係咪好正咧？超級滋潤嘅呢個係啦。好啦，咁啊搽完之後咧，我又搽少少呢個咯喎。呢個咧又係用過嘅朋友仔咧都係覺得好評如潮，幾滴得噶啦，因為頭先我已經搽咗嗰個啦嘛。係啦，幾滴，同埋半塊面咋，好香啊，係好香橙味啊呢一個，同埋嗰個乳香味啊，不得了喎！呢個真係，呢個咧一搽咗，啲人咧已經話俾我聽，哇！呢一支真係不得了，搽咗塊面靚到咧，係啦，咁我呢邊就搽咗啦，大家有冇覺得我呢邊面咧？係靚過呢邊面，呢邊面咧好暗啞，仲係呢邊面已經咧提亮晒成個人。OK， 好，咁咧，然之後咧呢邊咧我就搽呢個俾你睇啦。呢個咧Collagen Peptide Serum 咧話明係 Collagen Peptide 咧，咁佢就係有膠原蛋白可以補入去個皮膚啦，同埋咧 Peptide 你知唔知大家佢嘅主要嘅功效係點樣嘅咧？嗱，咁樣滴佢出嚟。就係咧，佢會咧走去你嗰啲細胞需要 support 嗰啲位嗰度咧，去撐住，去修補嗰啲凹咗落去嘅位嘅。所以有時咧，你會見到你啲皮膚咧，係即係唔夠飽滿啊嘅時候咧，佢 peptide 係好幫到。我覺得搽完之後咧，成塊面咧係噴脹咗咁樣嘅，好似係啊。尤其是我呢個位咧，之前咧係即係嗱，而家都見到㗎。但係之前係好嚴重㗎，係凹咗落去。而家係咧飽滿翻咯，係啊，眼都搽得㗎，我都搽㗎眼。係，不過頭先搽咗 eye cream 啦，所以就可以唔使搽。咁咧，跟住咧搽埋啲頸，搞掂，好啦。咁其實我而家咧已經非常之潤咯。咁我覺得如果你喺香港咧，就已經可以直接跳去最後一步咧，就係搽一個保護膜，就係呢個 Bloom Cream 噶啦。不過我喺 Calgary 啊嘛，Calgary 係超乾啦，咁又大風啦，成日都咁，所以咧我自己咧研究咗好耐之後咧，我就發覺咧我係需要多一層嘅滋潤嘢。咁我先至可以keep 到嗰個皮膚夠滋潤嘅。咁呢個咧就唔係 Young Living 嘢嚟嘅，係我自己整嘅一個 skin care 嚟嘅。咁咧俾你大家睇下先，係咁樣嘅一個 balm 咁樣。咁呢個叫 Talo Balm。咁嗰個成分咧係非常之簡單嘅。嗱，刮咗啲出嚟，好簡單嘅。咁就係一個牛嘅脂肪叫做 beef tallow， 跟住仲有 jojoba oil 就係可可巴油。仲有少少 beeswax， 因為我要佢凝固得到，同埋精油。
咁我呢個咧就係擺咗 Rose 精油落去嘅。咁 Rose 精油大家都知道係女王級嘅護膚嘅精油啦，咁所以咧我都覺得自己好值得用女王級嘅精油嘅嚟護膚咯，咁所以我就用咯。咁呢個咧我自己整嘅。咁如果你都係好乾喺 Calgary 住啊，或者喺加拿大住，發覺咧就咁用 skincare 係唔夠嘅話咧，咁你就揾我啦，我教你整呢個啦，係超級容易整同埋超級有用噶，係啦。咁我呢個咧我就攞嚟好似一個夾心餅咁樣，嗰個夾心咧就係要搽到塊面夠晒潤啦，潤住佢，最後先至搽嗰個 Bloom Cream。OK， 因為我唔會用個 Bloom Cream 嚟潤塊面㗎，因為 Bloom Cream 咧，第一佢嗰個設計咧唔係攞嚟滋潤塊面，咁同埋咧就係咁樣我就會慳好多咯，係啊，因為我唔使搽咁多 Bloom Cream 啊嘛，係啊，呢個好平嘅就自己整，但係好好用㗎，好潤㗎，真係係啊，我講下搽得大太多添，係啦，咁我就搽埋呢一個位。嗱，你見到我咧搽完之後咧，塊面咧係好靚嘅。咁但係咧，佢又吸嘅喎。佢吸咗落去之後咧，就會即係唔會話好立啊咁樣嘅喎。係啦，佢會吸入去喎，因為佢嗰啲成分全部都係皮膚好容易吸收嘅嘢嚟嘅。係啦，哇，好正啊！立靚啊，而家塊面已經 OK。好啦，咁我搽勻晒之後咧，咁我而家係一個超爆潤嘅狀態啦。咁咧，記住搽 Bloom Cream 咧，你塊面一定要夠潤，跟住先至再搽佢。Bloom Cream 係一個 brightening cream 嚟嘅，佢裡面咧有10種精油，同埋咧有一個亮白嘅配方咧，幫我哋均勻膚色啦，同埋咧好似一個保護膜咁樣咧，去保護住我哋搽咗落去嘅護膚品。讓佢咧係慢慢繼續喺裡面吸收嘅，咁所以 Bloom Cream 咧係我一個好重要嘅，永遠都會擺喺最後去搽嘅。咁我呢個啱啱開咗冇幾耐啦，個蓋仲有好多，咁我就用個蓋嗰啲啦。同埋最緊要 Bloom Cream 係唔使搽得多㗎，啲咁多就得㗎啦。係啦，你見到我咁樣，跟住之後咧就推開佢咯。好似一個保護膜咁就得㗎啦，所以咧，如果你塊面唔夠潤咧，你就會發覺，哇！我係咁搽咗好多都唔夠喎，因為你塊面唔夠潤啊嘛，係啊，佢係保護膜嚟嘅啫嘛，你冇理由攞個保護膜嚟潤塊面㗎嘛，係咪？咁所以就記住呢樣嘢啦。咁如果我平時係要化妝嘅話咧，其實我搽完精華素嗰一步咧，我就開始我嘅化妝嘅程序㗎啦。係啊，咁如果唔化妝嘅話咧，就係咁樣啦，搞掂。咁好啦，擺翻呢一個 Bloom Cream 先。好，咁講完呢個之後咧，咁啊梗係搽完面唔可以唔搽嘴啦，攞翻個搽嘴嗰個先。係啊，Young Living 有出潤唇膏啊，全世界最好用嘅潤唇膏，同埋最放心，成支食落肚都好安全，呢個係非常之好，同埋好平咯。所以如果自己用嘅話咧，我就唔自己整噶啦，一定係用最好嘅就 Young Living。好啦，好靚啊，覺得自己個皮膚而家。好，咁跟住我又講下咧，平時如果係夜晚要落妝咧，我都係用翻呢支嘅喎，我都係用翻擺咗精油嘅 V6，咁我就捽完之後咧，我又係用呢個咧去抹，咁佢就會帶走晒我嗰啲化妝品喺呢度啦。咁然之後咧，我就會用我嘅 Bloom 嘅 cleanser 咧去洗面，洗多次面咁樣，咁好重要嘅呢個，咁因為再清潔得好啲啦。咁又係啦，要好細嘅圈咁樣打圈，跟住咧就冇泡嘅，就沖水啦，冇泡嘅呢一個。咁所以唔好期望佢有泡，但係我話俾你聽，佢係洗得好乾淨嘅，同埋洗完之後咧，你係一啲都唔乾嘅。仲有咧就係佢入邊有透明質酸㗎，所以咧你洗完之後咧，你會發覺咧，佢好似有好似咧個面咧係即係有少少脹卜卜咁樣嘅，啲細胞脹卜卜嘅感覺㗎。咁我所以好中意呢一個
Bloom Cleanser 嘅，我個女都用緊，係啊，成日同我爭啊，所以我要買兩支，一支擺自己度，一支擺喺佢個廁所。咁跟住咧，仲有一啲咧，我係間唔中會用嘅，咁就係有時洗面嘅時候咧，我就會加呢一個磨砂。咁我哋有時要洗走啲死皮啊嘛，啲死皮會積聚噶嘛，咁我就會磨砂啦。我中意嘅用法咧就係每樣擠少少，然後咧一齊洗，咁我就會覺得好舒服同埋好乾淨嘅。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啦。咁仲有咧，間唔中咧，我又會用呢一個 charcoal mask， 就係竹炭面膜。咁佢係灰咁樣嘅喎，即係灰色嘅。即係搽完之後咧，係成塊面黑晒。然之後咧就等佢乾啦。咁呢個竹炭面膜可以之後再開條 live 講點樣用，係啊，因為我覺得唔係就咁樣搽嘅，而係有個方法嘅。咁咧就可以之後再講啦。今日唔想講太長，同埋咧我仲又係會用呢一個叫做Sandalwood Boswellia 嘅 cream， 佢呢個係一個 firming cream 嚟嘅，係收緊嘅乳霜嚟嘅。咁我就會攞嚟搽面嘅。其實佢本來係設計俾我哋搽身體嘅。咁有啲人咧搽呢啲位咧，佢係慢慢收緊翻。咁我就會攞嚟搽頸咯，因為冇咗啲頸紋啊嗰啲咧，即係唔好咁咩啊嘛，即係唔好咁揼啊嘛。咁呢個係收緊嘅，同埋我攞嚟搽面嘅都呢啲 jaw 位啊，呢啲我撈落自己啲 cream 度咁樣跟住搽咧，咁我又覺得可以幫到可以 firm 面嘅。咁呢個就係 firming cream 啦。好，係咪好簡單咧？其實我都唔係搽好多嘢啫，係嘛？大家又用緊啲咩護膚品㗎？大家一齊 share 下，好冇？喂，好開心啊！今日好耐未講過 skin care， 其實我好中意講 skin care， 因為都貪靚啊嘛。OK， 希望呢個分享大家中意啦，拜拜。